嗱，我哋個行程咧好快就嚟到第3天嘅晚上啦。嗱，我哋今晚咧就入住呢間叫做 Empire Luxus Hotel。咁呢一間 hotel 咧就係2024年先開業嘅啫。佢咧就係主打豪華套房，佢每一間客房咧都係有獨立泳池。你冇聽錯啊，真係每一間客房都有獨立泳池。最細嘅房咧都有638尺，最大咧有1600尺。佢有啲套房咧仲可以望住雙子星嘅，咁呢一間真係豪華酒店。如果中意睇我條片嘅朋友，就幫我訂閱、分享同點讚啦。嗱，等我嚟介紹下酒店裏邊個房。一入去咧就係一個廳啦，佢電視都有2部嘅，房就1部，廳就1部，好大嘅2張床。佢呢度廁所同浴室都係分開嘅。咁呢個就係廳啦，佢嗰啲窗簾啊嗰啲全部都係全自動嘅。嗱，而家見到電視啦，咁跟住隔籬就有個 pantry， 佢啲咖啡都幾好飲嘅。嗱，而家介紹呢個呢就係泳池，佢每一個房獨立都有嘅，咁裏邊有2張凳啦，咁同埋有個平台同埋一個泳池仔，雖然係細咁，但係都係一個私家泳池，好乾淨，好靚嘅。而家介紹呢一個呢係酒店51樓嘅泳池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獵豔嘅話咧，呢度就好多靚仔靚女啦。除咗靚仔靚女咧，個景真係好靚，望住雙子星，即係呢度嘅地標。嗱，51樓咧，除咗景靚啦，有泳池啦，同埋係一個叫做 Sky Deck 嘅，咁呢個幾得意噶。咁佢裏邊咧有好多光影啦，可以俾你裏邊影相噶。如果呢度住嘅住客咧就係免費嘅，如果唔係咧就要買飛嘅。呢度咧除咗有光影之外咧，同埋佢有啲玻璃咧係全透明嘅，即係你由51樓望落去，其實我都腳震啊！如果大家咧嚟住呢間酒店咧，就要上嚟呢度玩下啦。而家見到呢度咧，全部個玻璃啊都係全透明嘅。嗱，大家嚟欣賞下玻璃下低嘅風景啦。嗱，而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日頭個景，都好靚噶。嗱，呢間餐廳呢就係酒店嘅自助早餐。呢間酒店真係好多嘢食啊，我都唔識介紹啊，真係未見過咁多嘢食。但係呢，我就覺得我喺馬六甲嗰間 Brickell 啲嘢呢就精緻啲咯。嗱，大家嚟睇下佢有啲咩食啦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呢個吉隆坡嘅黑風洞啦。咁而家見到呢一個呢，就係彩虹階梯。
彩虹階梯咧總共有272級，冇乜腳骨力咧就真係唔好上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哋要帶大家上去睇下啲乜嘢啦。黑風洞咧就係一個印度教嘅聖地，咁佢由天然石灰岩洞穴組成嘅。而家見到呢一度咧就叫做神廟洞，呢一個係天然洞穴嚟㗎，佢係高達100米㗎。佢裏邊咧就有鐘乳石啦、石筍啦，同埋有啲宗教雕像咁樣咯。咁有啲小販賣嘢咯，仲有印度神又賣添。呢個黑風洞咧就主要係吉隆坡嘅觀光熱點，所以咧每日都係有好多人嘅。我哋落嚟嗰陣時咧，仲見到隻馬騮仔，不過冇乜攻擊性嘅。嗱，階梯落返去之後咧，就係一個鴿子廣場，嗰度就好多白鴿嘅，好壯觀。同埋黑風洞下低嘅周圍咧，都仲有好多神像。咁佢兩旁咧都有好多小店咧，賣下啲手信啊咁樣咯。其實因為實在太熱太曬啦，我哋有好多團友咧都唔肯行啦。咁但係旅行社咧都幫我哋預備咗飲品俾我哋。咁有椰青啦、咖啡啦、奶茶咁樣咯，都幾貼心。嗱，去完黑風洞咧，咁我哋就去食晏啦。今日咧就係食海鮮。嗱，而家見到呢一杯咧就係話梅吉仔水，呢個酸酸甜甜好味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花生大頭菜豬尾湯。煲湯咁咯，好味嘅。嗱，呢一個咧係冬粉芝士蝦煲，冬咧就真係冬菜，粉就真係米粉。佢啲蝦彈牙，呢個好好味。嗱，呢一個咧係奶白四蔬。嗱，呢一個咧就真係要介紹啦。呢個係原隻炆原蹄，佢炆得好腍啊，腍得嚟又唔會好立口啦。咁同埋佢好貼心㗎，嚟之前咧就已經係去晒骨㗎啦。呢個係相當好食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呢，就係炒四蔬，咁佢有啲腰果，又有啲蓮藕，爽爽地都炒得好味。而家見到呢一隻呢，就係馬拉雞，即係佢哋本土嘅雞，即係走地雞，比較係瘦啲嘅。嗱，咁呢一個呢，就係馬來西亞本地嘅鮮肉蟹，一人一隻嘅。嗱，呢條魚呢，就係今餐嘅主角啦，就叫做忘不了。佢話呢條魚淨係呢條魚都4000蚊。而家見到個樣呢，就係清蒸，咁跟住一陣呢，佢嗰啲魚鱗呢，就愛嚟椒鹽嘅。阿導遊話呢，阿蔡蘭都嚟食過呢條魚，真係忘不了啦，個價錢真係貴到忘不了。我哋所有團友食完之後呢，都覺得真係完全冇特別咯，即係點解呢條魚會係4000蚊咯？嗱，食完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呢個叫做中央藝術坊。其實呢個中央藝術坊呢，就喺呢個茨廠街附近嘅啫。呢個中央藝術坊呢，就喺1888年已經開始有噶啦，但係當時呢，就係賣濕貨嘅。咁佢喺1980年代呢，就改為藝術市場。嗱，呢度基本呢，傳統工藝品啦、首飾啦，連衫呢，傳統嘅衫呢，佢哋都有得賣嘅。馬來西亞嘅特產手信都有嘅。咁啊，我哋去完之後呢，就搭地鐵啦，咁就去另外一個站，因為呢，呢個行程呢，就包埋俾我哋體驗下當地市民嘅生活。嗱，咁我哋搭咗一個站呢，就去一個叫做 TRX 嘅金融貿易中心。嗱，TRX 呢，就係馬來西亞第一個金融中心，亦都係馬來西亞第3高嘅地標。嗱，又到食晚飯嘅時候啦。嗱，今晚呢，我哋呢一餐呢，就叫做食呢個叫做順德海鮮炆鍋。呢間餐廳嘅名呢，就叫做有米氣。咁呢間餐廳佢嗰個做法呢，係佢馬來西亞首創嘅。咁佢真係用啲高湯呢，咁煮好晒啲嘢，譬如粟米啊、腐竹啊、金菇菜擺咗落去。咁你哋客人一攞就食到。咁其實即係我哋嘅打邊爐。嗱，個湯底呢，就有粟米、豆腐泡、金菇菜。我哋以為咧，即係仲有海鮮擺落去啦，其實冇噶啦，一陣就係食呢一啲噶啦。佢呢度嘅招牌菜之一咧，就係火焰醉翁蝦，咁佢有個人幫你煮，咁都幾好氣氛嘅，同埋啲蝦都幾爽口彈牙。嗱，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炒萵筍，面嗰啲咧係嗰啲炸腐竹嚟嘅，咁脆脆地都好味嘅。咁而家見到呢一盤咧就係鯪魚球、釀辣椒同埋魚蛋，咁啊佢叫做海鮮嘅咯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呢，就係海鮮煲仔飯，有啲魷魚啊、乾瑤柱啊、蝦米啊，呢個好味嘅。同埋呢，而家見到呢個都係佢哋嘅招牌菜，叫做凍企雞。咁佢凍篤咗之後呢，咁嗰啲油呢就滴落去，啲皮就會脆啲。嗱，最後見到呢個好靚嘅甜品呢，係芋泥。
嗱，晚飯完咗之後呢，就行呢個星光大道購物中心。今日就係行程最後一日啦，我哋食完早餐呢，就去食呢個午餐，就係呢個叫新豐肉骨茶。嚟到馬來西亞梗係要食下肉骨茶啦，但係呢，佢嘅肉骨茶呢，就同新加坡呢就非常之唔同。新加坡嗰啲肉骨茶呢，就藥材好濃嘅，有啲當歸啊，即係好濃厚嘅藥材味，同埋有啲回甘甜嘅味道。咁但係佢哋嘅肉骨茶呢，就好似排骨湯加啲藥材，就淡口啲咯。同埋佢哋就係擺豬肉咯，就唔係排骨咯。而家見到呢個就係水晶雞，都係用佢哋嗰啲馬拉雞，即係瘦啲冇咁肥。跟住就係豆腐面有啲肉碎晶咁，好滑嘅。嗱，呢個就係炒青菜，都炒得脆脆綠綠好味。呢個係胡椒豬肚湯，都好多豬肚噶。呢個係蒸鯇魚。而家見到呢個係炆腩仔，呢個係炆得腍身好味。炒山葵。嗱，呢一餐呢望落去雖然好似好住家式咁樣，但係咧呢一餐餸真係好好食啊，好食過琴晚嗰餐有米氣好多啊。嗱，我哋食完晏呢，就已經要到機場啦。咁呢個行程呢5日結束咗啦，我都覺得佢食用幾好嘅，咁同埋都幾悠閒唔急咯。呢個行程我都幾推薦。